花 C 班喺第一場以2-1擊敗花 B， 而花 A 咧就係1-0擊敗花 C 嘅。兩隊首場都贏波嘅球隊力爭第2場嘅3分啊！睇下邊度可以攞到啊！而家開波啦，我咁我哋見到咧呢個就係好明顯就係花 C 開波先啦。咁但係好啦，咁我哋見到花 C 而家喺度黃中機，但係長對面就控唔穩嘅波，空炮就拍住，叫做都算係拍住 Q 㗎啦。咁我哋見到花 C 班因為收起佢嘅正選前鋒 Daniel 啦，咁就冇漏晒，全部漏晒。主要就係換咗用，就將呢個楊朗嘅咧就推前一格，唔夠打前鋒。阿朗嚟睇中堅喎，今場出現正選嘅中堅。點解今日嘅執波咁慢嘅？今日都幾凍啊！甚至出場賽咁我哋見到一個後生嘅解圍啦，咁食唔翻個身位啊！咁斬喺前面麥基又攞唔到中咗籃球板，咁都係計出界嘅，咁我見到球證就第一手啦。喂，另外嗰兩粒標裝喺邊度啊？標裝喺邊度咧？好啊，喺場邊嘅然後。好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咧都係雙方都係喺度混戰人啦，人海戰術啦，就都係冇乜優勢嘅。哇！呢下就諗住大腳射埋去，咁咧不過一麥嘅咧就冇避到，就食咗個波餅咁解嘅，不過係大髀啫，唔係大面。麥嘅攔住咗，差唔多1對1機會。龍門就諗住可以輕鬆用個腳擋住，麥姜嘅射門力度就比較大咗少少，咁咧擋到飛住入，咁雖然自萬一上射手嘅防守，但麥姜嘅兩個波都係靠住對方龍門犯錯先係得到嘅啫喎，究竟佢係咪真正有咁嘅實力咧？好啦，咁我哋見到咧花 C 入嘅波之後咧，都依然係保持住呢個控球權啦。不過唔成功。好啦，我哋見到，花 C 掟個教球去，佢陳俊解圍翻出嚟，第一下唔攞等幾時，借咗分個頭槌，咁顧雲冇預計到個波嘅落點啊，就避開咗。出嚟咁都有。哇！開翻個龍門球出嚟，嗱我哋睇翻睇點控先，用頭控唔得啦，前面都冇隊友，頂去邊度啫？好啦，麥姜攞翻個波，又斬埋，陳俊攞唔到喎，前面有人擋住咗，借個心後面攞翻追翻先，係啦。睇下，兩個孖腳，但係黃家俊又帶唔過麥姜一下就攞翻個波落嚟啦。麥姜真係十分之勇猛，用頭有得，有腳有得，全場瘋狂咁樣奔跑，完全冇擔心過呢個體能嘅問題。好啦，咁我哋見到，喂，小心有鬼啊！哇，麥姜直係起翻身再嚟嘅射門。好啦，咁我哋見到花 B 嘅球員已經有啲燥底啦，咁可能係因為佢哋球員表現唔到佢哋之前預想嘅效果啦。
下米醬先，米醬俾人拿咗個波，不過鄭國森後面攞翻一個推落去，哎呀，最後射門嗰個射尾喎，不過靠食唔到啊三位喎，咁啊靠啱先就因為食唔到個身位就俾鄭國森就搶翻個波啦，咁鄭國森就有少少似傳似射咁樣，咁陳信有一門前咧就得咗個死雞啦。咁上半場未完咧，已經戰術呢個戰果已經係1-5到咁樣，花飛係2-0落後緊嘅。咁但係咁樣並唔代表花飛嘅實力係唔足夠嘅喎，只不過咧係佢哋嘅對手表現得更好，亦都有少少係幸運之神嘅眷顧啦，當然。咁我哋見到近呢幾分鐘咧，花飛都搶翻少少係攻勢啦。睇下呢個手榴彈可唔可以幫佢哋追翻球先啦？追2球就哎呀都俾呢個花飛嘅後衞頂翻出嚟。咁場好啦，咁就又係另一邊嘅手榴彈啦。咁掉落去，頂到啊！算唔算係啦？最後一個入球，咁啊十分之精彩啦！一掟入去，升起，衝頂。其實似係烏龍咯，認真。咁我哋見到花飛就輸翻球啦，好緊張啊！呢場好似，我想問你係咪錄影緊㗎？場邊係咪有個波㗎？聽唔到啦，最後。好啦，咁我哋見到又係遠距離喺交球掟入去啦，麥景仔攞翻陳主控接，跟住又俾前面，但係前面冇隊友，咁即係俾翻對方啦。哇，小心混亂啊！咁鄭秀自己喺度推，咁啊後面嘅鄭國森回防咁翻嚟啦，嚟咗遠射先，不過就爭咁少少力水。好啦，咁我哋見到場邊嘅花飛球員都有少心急啊，因為似乎最近呢幾分鐘都係到花飛搶翻個勢。好啦，又係鄭秀，過唔到鄭國森啊！麥姜就即刻都費事諗啦，大腳將個波清翻出嚟話啲債我。哇！你個支咪啊！係㗎，推著。我支咪記得咗有支咪嚟，你支咪係幫個波。好啊，咁我哋陳俊宇擋住個波，唔俾佢掟入禁區，不過解唔到圍，場邊掟粒波入去啦，唔會有人執啊！但係呢粒波好啲。又係手榴彈入埋。係啊，咁就執波個程序有少少混亂啊，今日。哇！我哋見到麥姜將個波頂翻出去底線。係咪啊？原來唔係，球證就係吹咗呢個龍門球。好啦，哇！咁大嘅龍門球斬上去，好啦，翻返去門將盧俊豪俾翻呢個鄭州自己射啊！省中人。佢唔驚㗎。省到人啊！咁快啲加強一步防，小心呢個角球得手啊！好啦，咁個波就即刻角球就冇隊友接應啦，個波就出咗界啦。咁我哋睇下 5D 可以點喺防守方面改進翻少少先，因為佢哋嘅對手嘅進攻好似真係近呢幾分鐘係進步咗唔少啦。
好啊，咁樣呼籲下喺 canteen 嘅同學，如果你哋係食完飯或者就嚟食完飯嘅話咧，都可以快啲準備出嚟呢度睇呢個精賽比賽。話晒都係上年嘅冠軍到上年嘅亞軍啊！咁樣樓上嘅同學，如果你聽到呢個廣播嘅話，你哋都可以落嚟地下呢度睇比賽啦。喺 Cover Playground 嘅同學，我見你哋條隊都排得咁長，其實你哋都一樣可以出嚟呢度睇比賽喎。乜做乜嘢？好啦，咁我哋見到又係花飛班嘅龍頭啦，咁就係靠攞唔攞到咧，一攞就嚟㗎啦。上週就諗住剔過一層進二，但係就剔唔過乜嘅，爆咪就夾硬就攞翻個波。其實咧就係已經係一個犯規啦，因為佢係踩到呢個張智聯隻腳嘅。印象。呢原來你自己揮啊！呢個花飛班都係一個比較近嘅距離獲得一個罰球啊！如果呢個位勁射埋去，快人場又散咗嘅話咧，好大機會係一個入波嚟嘅。我哋見到謝國森嘅背脊嘅罰球擋翻出嚟，陳隊俾佢直刺佢嘅話，謝國森就打多啦，不過條線歪得滯，但我係跟進呢個射門，不過就爭緊少少準程度。咁如果花飛班有機會喺上半場追平嘅話咧，呢場比賽就會更加好睇啦。相反，如果花飛班喺呢個時候入到波嘅話咧，比分就會變成3-1，咁咧比賽就會毫無懸念㗎啦，變得。會唔會係咁啊？上半場未完，咁易咪毫無懸念啊！咁喺強啲嘅同學，你哋可以，如果你食完嘢嘅話，可以快啲出嚟推場呢度睇呢個中二足球聯賽第3場比賽。好啊！咁呢位樓上同學，你都聽到啦，可以快啲落嚟地下呢度睇比賽啦。喂，陣間你靠攞到咧，剔咗個波，不過自己又唔向前跑咁啊，冇乜用啦。陳健嘅攞唔穩，如果唔係就係一個唔錯嘅機會，謝國森頂翻前面先，上收唔到你啦，剔走個波先，係啱啦，繼續拖，陳健如果轉咗腳，哇！上收呢下似乎隻腳有少少動作啊，不過球證就似乎係認為就中咗個波就唔係中個腳。佢都一定要咁查。咁鄭生踢慣波，佢都係咁做。似乎就係球證就見到係中咗個波就唔中腳㗎。但係如果啱先嗰腳係中咗腳嘅話咧，就係因為鄭國森好有可能一推入去就已經係一個單刀嘅機會咁。如果嗰下係中腳嘅話，咁鄭生亦都有機會係攞紅牌俾人趕出場嘅。咁我哋見到花飛班係不斷咁樣用呢個，因為可能佢哋係因為花飛班今日都叫做踢得比較有壓迫性少少，花飛就嘗試用多啲嘅遠射嘅攻勢去獲取機會啦。喺後場就小心自己製造危機啦。好啦，麥讓我攞到一分鐘，追得翻，攞唔攞得咗咧？可以俾翻後面嘅隊友試下遠射。好啊，麥讓攞到自己你射埋，不過就稍高出啦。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大家嘅龍門球都係腳力十足啦。
龍門飛去龍門啦，禁區飛去禁區啦。咁我哋見到場入邊5A 班嘅同學似乎有少少火喎，球證會唔會嘗試下用一啲吹罰嚟到控制一下場入邊嘅情緒咧？哇！哦，發脾氣都唔係咁踢啊！A 班嘅時候開始。咁我哋見到其實雙方嘅球員都唔係好控制到自己嘅情緒㗎啦。我諗其實喺呢個時候，球證都可以嘗試去嚴厲少少嘅執法去控制一下場入邊嘅球員嘅情緒啦。好啦，咁我哋見到花飛又係勁射啦，不過都係喺右邊嘅柱邊出界。好啦，咁我哋見到花飛班啦，後面嚴陣以待啦。咁陳俊宇一個人先執去，哇！如果呢下攞到就真係靚絕啦，應該就真係救唔到㗎啦，好有可能一趟埋隻企角嗰度。好啦，咁我哋見到花飛班喺前場有一個爆球啦。好啦，場邊嘅同學，如果你哋食完飯嘅話，可以快啲過嚟操場呢度睇下精彩比賽啊！